症。係後遺症，後遺症嚟，呢啲唔係權力嘅彰顯，應該係權力嘅後遺症。唔一定係令第一樣嘢戲入邊當然冇令到嗰個朝野更加昌盛啦。咁公司成日有啲咁嘅發生呢，對間公司都唔好嘅，其實就昌盛係啦，你睇咗就知啦，直頭亡國添啦，後尾我哋咪係咯，安祿山入嚟啊，係啦係咪先搞成咁樣喎？咁點解呢？其實係就係咁我哋古仔繼續落去啦。咁當然佢要攞一個荔枝啦。咁男主角阿李善德係咪？李善德就去到嶺南。咁佢首先你做呢件事，我第一件事我去睇下啲荔枝係點樣，研究荔枝已經係一件事啦。咁佢揾咗嶺南荔枝，其實好唔好食 ？Nobody cares 係咪先？但係佢要送過去，咁佢就佢連食都冇機會食啊！佢冇食過。食都冇意思嘅，對佢嚟講都唔係佢食。係啊，佢冇食過㗎，其實件事。好似係臨尾先食㗎嘛。anyway，咁佢就去到，咁佢要將荔枝要諗好多種唔同嘅方法。第一樣嘢將佢保鮮啦，延長個新鮮期，然後諗個最快嘅方法送過去。就好似我哋呢家做一件事，我哋其實一落到嚟老實落，我覺得其實我唔係話撳個掣就做到㗎嘛。即係好似我例如要拍廣告，唔係話我揸起部機或者我打個電話就埋位拍咁。第一件事我都知道，喂你想拍乜嘢？你條片想點？你想咩風格？你想講咩故仔咁？最緊要有幾多 budget 先？有幾多 budget 先？你個 budget 係會決定晒好多嘢嘅。幾時要交貨啊？係啊 ，deadline 係咩先？係啦。跟住之後邊個係 audience 先？係。跟住之後我要同邊個部門合作先？個部門點諗先？咁當然最理想嘅老闆，梗係突然間佢今日講完，可能2-3日後有10個版俾佢揀啦。係啊，係㗎。咁所以其實我講其實 AI 呢家行緊呢件事嘅嘛。即係例如我想有個片，我唔需要付出好大嘅代價，我只需要做幾個 demo， 俾自己再揀風格咁樣係咪？係啦。咁當然呢家 AI 有啲嘢好多嘢都做唔到專業團隊做嘅嘢嘅。遲啲啦，遲啲冇人知。佢唔係一下 in a snap 啊嘛。其實呢個世界冇一下一蹴而就㗎，係冇呢件事嘅。但係就係話呢一個故事入邊就係講緊嗰樣嘢，就係話你要一件事成，其實即係啲大粒嘅，大家深信都明嗰樣嘢，大家香港人嚟㗎嘛，即係大家都喺華夏文化長大嘅時候，啲大佬講句即係個口開下閂下。好容易嘅啫，做嗰個先金啊嘛。其實佢哋知嘅，有啲如果做過由下面打上嚟嗰啲都明嘅，不過佢上到嗰個位就唔會同你講嘅。係啦，就唔會理呢啲，因為都唔到佢理，佢理都冇意思。唔通唔做？或者有啲空降嘅富二代即刻坐高位嗰啲更加唔會睬你啦，係咪先？佢淨係睇個結果啫嘛。係啊。即係嗰啲咩？啲老細最中意同你講，我唔理過程啊，我淨係中意結果嗰啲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佢根本唔 care 你點樣做到件事啊。反正佢覺得出咗糧就係你一定應該做到。應該係咁噶啦。即係幾多資源唔應該理噶嘛。係啊。咁即係呢個問題喺呢度噶嘛。即係就係話離地啦。但係其實呢個故事就係話點講好咧？就係由一個小人物去開始。去點樣做呢件事？而最好嘢嗰樣嘢係咩呢？呢一個係一個忠厚老實嘅小人物。佢故事嘅結尾，啲人都笑佢啊。其實點解你唔喺熟地嗰度買，跟住之後直接辦咪算咯？你使唔使搞到咁認真呢？即係我哋啲嘢喺某個國家做，然後喺淨係將第二個地方嘅 label 黏上去就攞去，咁咪得噶啦。即係你唔講，我唔講，邊個知啊？咁咪變咗一個名牌咯，即係我將一啲好簡單嘅嘢喺血汗工廠攞翻嚟，換咗個 label，哇！原來嗰樣嘢就值多10倍價錢，100倍啦，100倍到10倍，10倍到100倍，總之係就係咁啫。其實咁當然呢個資本主義係個遊戲咁樣玩嘅，係啦。咁你完全都係一個將呢個成本去壓榨嘅時候，嗰張凳就降咗啦，即刻。呢個係個節目效果嚟㗎。呢個節目效果，嗰張凳突然間個氣壓咧，即刻降，即刻好咁啊，翻嚟啦。咁即係我覺得咧，呢一套嘢佢勁就勁在喺呢一度。而頭先其實我仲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其實當我哋每一個人咧想去改變一件事，想帶動一啲 changes 啦，其實有陣時咧唔係大家知道咧呢件事唔需要改啊。其實大家都知㗎，心知肚明啊。但係問題太麻煩啫嘛。但係問題係最大鑊嗰樣嘢係咩呢？當你改好咗嘅時候呢，上面嘅人又會問翻一個問題啦。
嚇，點解佢做到你做唔到嘅？係啦，即係故事嘅後，即係點解李善德後段啊點解要死咧？即係點解會俾人謀殺啊？又或者搞咁多嘢阻住咧？即係呢件事本身佢個 task 就係 impossible， 係咪先？但係當你諗到呢個方法嘅時候，但係點解都仲有咁多人想害佢？即係林雪飾演嘅嶺南嘅嗰個叫做節度使定，總之就係管嶺南。因為你唔夠地位咯。好啦，呢家你喺公司係一個新仔小薯仔，係啊，入嚟好啦，有一間好大嘅公司，咁老細有一個問題一路都解決唔到嘅。你一即係例如好簡單嘅啫，例如我唔需要講到話將公司變成再股價升100倍啊嘛，一件好小嘅事。即係老細突然間，原來我將凳粒螺絲鬆咗，冇人整，你一個小薯茄，好地地無端端係整咗佢。好啦，呢個問題啦。咁跟住你諗下，由你開始到中間每一個位，直上到老細之前嗰個，會用咩眼光睇你呢？你好細心啊，諗多咗啦。哇，你好叻喎，做到啊！啊，梗係唔係啦，係應該問就係話你做咗，咁即係證明點解我冇做咯？即係你做到點，即係證明我做唔到，或者我冇做。啲人就會問翻轉頭，就係點解呢啲咁連一個做靚嘅都睇到，都即刻 fix 到，你做大嘅點解唔做？好啦，咁我而家俾個 solution 你啊。如果你想 fix 到呢件事呢，你就要同大老細講啦。其實係邊個提我去做嘅？嗱，呢個呢就係李善德生存嘅嘢啦。阿李善德呢，嗰個唔係我自把自為㗎，係唔係我自己走嚟同你整㗎？其實係邊個經理嗌我拍爛檔幫手嘅啫，我淨係做嘅啫，諗係佢諗嘅，諗係佢諗嘅。係啦。嗱，呢句嘢呢，呢個呢就其實阿 Jack 嘅嗰個表現啦，但係其實喺戲入邊已經講咗㗎啦，為官之道啊嘛，有3句㗎嘛，記唔記得邊3句？唔記得，靠你。和光同塵，雨露均沾，花花轎眾人抬。和光同塵即係有福同享係嘛 ？Nope。和光係咩啊？即係和打和嘅和，以和為貴嘅和。咁其實咧就係出自於老子第56章。咁佢就話啦，係啦。OK， 衝其隊，閉其門，錯其銳，解其紛，和其光，同其塵，是為玄同。咁古嘅文啊，就翻譯出嚟咧就冇乜意思嘅。但係不過老子又或者咁講喺個故事入邊就係想講咩？和光同塵就係咩咧？就係唔好出位，槍打出頭鳥。係啊，唔好出位啊。跟住之後雨露均沾，即係咩咧？有嘢分享。有嘢分享嗱，即係我個功勞啊嘛。露水個露啊嘛，係嘛？係啊，雨露均沾。沾嗰粒露水啊嘛，係咪？係啦，雨露均沾，即係有水啊嘛，有着數。就分俾其他人，唔准獨食。係，唔係錢咁簡單，有時係嗰個功勞係要分出嚟嘅。即係明明就算係我整好嗰張凳，嗰粒螺絲係我扭我嘅 idea，我大佬叫嘅。或者個螺絲批我問大佬攞嘅。係啊，我問大佬攞，又或者大佬叫，咁我去做嘅啫。我負責做嘅，但係諗嗰條橋咧就係大佬嘅。係啦，咁當然新入職場嘅 Z 世代聽到呢啲嘢，梗係覺得好頂心頂肺，好唔舒服啦，係咪咧？人情世故咯，即係只可以咁講，係咪先？跟住之後花花轎眾人抬，舒服係咪？我都覺得唔係咁順嘅，但係冇辦法，有時。大家香港人嚟㗎嘛，接受咗先。即係就算外國公司都會嘅，咁樣嘢，咁佢用一個唔同嘅詞叫 teamwork。又或者咁講，有人嘅地方係啦，就真係會咁嘅。有人嘅地方，嗰個 teamwork 即係就算我依家係打隊波，好啦，就算我成場幫我入晒3分波，我出嚟同記者訪問，喂，我都要隊友傳波俾我㗎，唔係我冇得射㗎，係咪先？又或者咁講，咁都話哇，我係3分之神，靠我贏晒呢？冇啊！咁你出嚟同記者講呢，其實你呢個運動員已經係俾人哋 boo 㗎啦嘛，係咪？就算係事實都好，係，就算係事實都冇人中意聽。有時啲嘢係咁咯，即係你話呢個叫 physical， 你嘅事實同人入邊嗰個思維入邊嘅事實，其實係兩個維度嚟嘅。所以其實依家我哋要，即係我都用到好多時間，好多
炒咗好多鑊，撞咗好多板，舐好多嘢，佢將呢啲嘢融合，明唔明啊？你諗嘅同個世界發生，同人哋諗嘅，其實三樣嘢係三個唔同嘅世界嚟㗎嘛。即係咁講啦。即係你嘅腦入邊嘅幻想，現實整體嘅世界，同我腦入邊嘅諗法，其實三個完全唔同嘅空間嚟嘅。即係其實咁講啦。有陣時咧，點解我哋 Z 世代又好啦，即係唔好話針對啦，即係總之有好多後生仔憤憤不平嗰樣嘢係咩咧？其實我都出咗嚟呢個社會，俾人毒打咗好多鑊咧，我先明呢一樣嘢嘅。其實個世界咧，即係雖然大家好想，但係不過真係唔係咧，個世界真係唔係圍住你嚟轉噶。而第二件事係咩咧？就係話呢個世界咧，個規則啊、遊戲玩法一直存在。你一係你叻到你可以打破個規則，改變件事，你成為嗰個主宰。一係你就喺你嘅錯誤入邊學習，嘗試去跟住呢個規則去玩呢個遊戲。打火其實係冇一個人係可以全世話晒事嘅呢個世界。係啊，其實係唔會有呢個人嘅。就算我哋講到以前幾強嘅最強啦，你話最大嘅國家咁咪蒙古帝國啦，我而家叫做曾經喺陸地上出現最大版圖係。咁強力冇人敢 say no 係咪先？咁其實佢入邊你睇翻蒙古嗰啲歷史入邊都有佢哋嘅鬥爭，佢亦都有，就算你係蒙古大汗，你都要有佢嘅 concern 去顧好多嘢。咁即係唔係佢話係點嘅點吹？嗱，呢個世界唯一一樣嘢咧，我哋要聽，即係一樣嘢大晒，一隻個太陽。係啊，即係個太陽大晒，係咪？但係問題你抵抗唔到噶嘛，即係簡單啲嚟講，你人類叻極咧，你都唔可以改變個地球嘅軌跡噶嘛。個太陽點解可以大晒？其實佢係冇私心噶嘛。係啊。你可唔可以放低晒人？你即係將自己變成無我一樣嘢。我話講到佢嗰個位就係你完全係一個無我，你純粹係一個供應者。你唔需要有任何嘅回報而供給嘅時候，係啦，不停發揮能量嘅，就係個太陽啫嘛。但係佢又唔需要你做啲咩，佢只不停發揮能量。但係你又要跟晒佢嘅節奏喎。上善若水，處下而無爭。係啦，就係咁樣。咁啊，當然啦，講得真係深一啲。但係咧就係話咧，即係我哋翻現實。嘗試明下呢樣嘢啦。但係就係話呢一套嘢其實係好令人有好多感觸嘅位㗎。跟住之後好啦，例如去到。即係其實我哋講咗咁多呢啲，又講翻啲易消化啲啊！頭先我哋咪成日都講話嗰啲服裝好靚。係。哇！呢套嘢真係 Holy shit！ 視覺上係一個盛宴，我都覺得係。視覺上嘅盛宴同埋就係咩咧？或者可能大家心入邊咧睇呢套戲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少少，即係唔多，但係真係少少嘅疑問就係：乜唐朝啲人咁着衫嘅咩？佢哋嗰啲似波斯人多啲喎，唔似華人又或者唔似漢人喎。其實。我聽過其實唐朝嘅人呢，嗰個皇帝唔係純華人種啊嘛，其實溝咗唔係純漢人種係咪？溝咗係匈奴啊嗰啲。匈奴鮮卑嗰類啦。係啦，溝翻嚟嘅，所以其實唐朝佢哋所謂嗰個時裝其實唔係傳統嘅係漢服嘅演變咗噶啦，其實就係。又或者咁講，漢服其實係喺點講好呢？漢服係即係咁講啦。阿蘇亮嘅嗰身衣服咧，就絕對似一個土耳其人嘅，佢唔似一個我哋腦海入邊，即係你任何一個朝代，你都唔覺得係咁嘅樣嘅咩？不過咁，好簡單。我哋以前讀書，我哋啲同學好細個去外國讀書，佢翻嚟個身打扮都唔同噶啦嘛。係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啲叫做比較。我唔想講優越啲嘅，咁但係問題係真係叫做番書仔咯，即係蘇良嗰個角色就其實就係啲番書仔，有野心，又或者叫做時尚 aggressive。佢成日都想要將其實佢好有錢噶嘛。我好中意蘇良呢個角色，但係佢係想自己繼續有更高嘅成就，係啊，所以先會有呢個故仔發生啦。如果唔係佢一早唔幫佢啊，又或者咁講，善德就已經佢係一個真小人。佢直接同阿善德講就係話：我而家就係買你嘅未來，我投資緊你。係啊。我就係最中意呢啲直腸直肚嘅人嘅，即係我真係覺得成日講咩以利交者就利窮則散啊，以勢交者勢傾則絕咁樣。但係有陣時人同人之間嗰個交往都其實係利益噶嘛，即係大家價值嘅交換嚟噶嘛。咁但係問題點解我會想提佢嗰套衫呢？佢令我諗翻你呢，白居易有一首詩叫做《時世莊》。咁樣咧，佢有一句就係元和裝束軍記取，計堆面水飛華風。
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阿白居易講緊咧嗰陣時啲人化妝啊，其實已經唔再係，又或者啲服飾啦，其實都唔係漢朝傳落嚟㗎啦，係嗰陣時有一個社會現象叫做胡風刺姓。咁當然啦，五胡亂華之後嘅故事嚟㗎嘛呢樣嘢。咁唐朝嘅唐太祖都唔係。